又到開始嘅時間。咁喺佛教裏邊咧，我哋講我哋人生咧總會有所謂一個歷程咧，生老病死。咁喺嗰個歷程裏邊咧，當然咧就係喺個生老病死之中咧，我哋今日同大家講下人生嗰個苦咧，總有種不如意嘅事。咁喺生老病死之中咧，先講下今日同大家分享個病。病點嚟嘅咧？咁當然大家都知道，受咗感染啊，乜乜啊。喺佛教嚟講咧，病嘅來因咧，喺現實當中第一個就係通常一句説話講，病從口入係嘛？病從口入咧，的確食咗啲唔應該食嘅嘢啊，所以會感染到一啲細菌啊。例如現在嘅人咧，就係好多時乜嘢都市病年輕化，點解會年輕化咧？係咪啊？咁就係因為咧食得多係咪啊？就係例如食一啲唔健康嘅食品啊，或者種種受咗污染嘅食品呢個。咁當然呢個就係身體上引起嘅疾病。咁點咧？當然就要睇醫生啦，係咪？所以醫生可以治療我哋嘅身體嘅病。咁其次咧，第二個嘅來因咧，喺佛教裏嚟講，有一種嘅叫做冤業病。第三種咧，業障病。冤業病同業障病有咩唔同咧？頭先講病從口入嗰個，係我哋一般嘅人對身體嘅病容易理解。咩叫做冤業病咧？即係冤業咧係咩？業就係一個惡業，跟住要冤家揾到上門啊嗰啲病。佛教裏邊咧有一個故事，一個水懺裏邊嘅故事，就係好明顯啦。水懺咧，佛教裏邊有一部懺叫做慈悲三昧水懺，我哋簡稱水懺。水懺裏邊咧嗰個主人翁咧就係悟達國師。悟達國師咧，佢係唐代安史之亂之後，唐朝嘅時候一個高僧，叫做悟達國師。咩叫國師咧？皇帝專去為師傅嘅，即係話佢皈依，皇帝都請佢咧，就係主持呢個皈依啦。所以以佢為封佢為國師，皇帝嘅師傅，即係全國嘅師傅啦。咁呢個悟達國師咧，真係佢係受國王嘅一個信仰尊重，亦都受好多朝野之間好多人對佢好尊崇。有一日國王咧就係慎重嘅尊佢為國師啦。咁當然尊佢為國師，咁當然咧要送一份禮物俾佢啦，係咪啊？咁國王咁我哋皈依嘅時候，你都要供養佛，要供養真供養師傅啦嘛。咁佢用咩供養咧？佢就做咗一個太師椅。太師椅講經説法嘅法座，法師説法嘛。咁有一個所謂高座上坐，係咪啊？有一個所謂太師椅就係俾説法用嘅。咁用咩做嘅咧？真係要珍貴啲咧，用檀香木做嘅，貴嘅，尊崇嘅。當時咧送咗佢之後，就係佢一坐上咗呢個檀香椅，要試坐下啊嘛，佢都覺得呢個椅都幾好，佢就感覺到人生至此咧，真係難得啦。當嗰一刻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好似覺得咧有一樣嘢飛到落去嘅呢個身體裏邊，一撞咗入去嘅腳，佢就感覺又冇乜實質嘅。但係當時咧之後咧，佢就過咗嗰日之後咧，佢突然間咧個膝蓋嗰度或者膝頭嗰度，佢就咧患咗一個病。咩病咧？即係用而家嚟講就痛下痛咗出嚟。係乜嘢咧？係生咗個瘡，一個大瘡。但係佢係國師啊嘛，咁當然咧就係好多人問候佢啊，亦都話有御醫啊。但係乜嘢人醫佢都冇效啦，冇效咁點算咧？冇辦法啦，
遍尋名醫都揾唔到，喺京城裏邊揾唔到。咁啊出告示徵求天下名醫，乜嘢人都提過，都唔得。但係據講啊，嗰個瘡咧，佢稱佢做人面瘡。咩叫人面瘡咧？望落去嗰個瘡嘅樣咧，就係好似哇，好似人嘅一個面咁喎。咁啊望落去咧，有啲恐懼嘅。咁啊，亦都咧一痛起上嚟咧，痛不欲生。咁點算咧？冇辦法。咁但係真係痛起上嚟咧，真係想死。死係一剎那之間嘛，係啊。咁啊點咧？咁但係佢係個出家人啊，都冇辦法。咁呢個時候苦思無計嘅時候咧，突然間佢諗起一件事，諗起一個人。佢係即係仲係好後生嘅時候，仲未出名嘅時候，咁咧佢就到處行腳參學。咁去到一間寺院裏邊咧，咁啊遇到喺嗰度掛單。咁啊掛單嘅時候咧，咁啊掛單啊，我哋就係住咩咧？就係好多人住埋一間即係大嘅房，每人一個位，係啊。咁當時咧喺嗰個佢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咁咧其中有一個，亦都係好似佢咁一個行腳嘅人。咁有一個僧人，呢個僧人咧佢就滿身都係病，呢個皮膚病。咁啊呢個就係膿臭不堪。咁好多人照顧下佢，照顧下佢耐咗啦，日久啊都冇人想照顧佢啦，係咪啊？好厭煩。於是咧佢去到佢就一念嘅慈悲，好好照顧呢個僧人。佢覺得哎呀咁慘，冇人照顧我嚟啦，所以佢一路照顧，照顧到咧呢個人咧真係受佢照顧之後好咗啦。佢生咩咧？嗰個咧亦都係本身都係瘡。即係所謂癩病啊，即係一種成身嘅皮膚痕癢啊、出膿血啊，佢照顧佢，幫佢洗，照顧佢。咁啊結果咧好咗啦，咁呢個人咧就準備走啦。呢個病嘅僧人準備，佢同佢講：多謝你一路以嚟咧，即係幾個月嚟咧照顧我。我而家既然好咗咧，我哋應該要走啦。咁啊，日後咧，如果你有咩事有需要，你咧可以嚟揾我。咁呢個人咧，當時嘅五達國師咧，佢諗下有咩要揾啊？係咪？咁啊，即係亦都咧就係唔係望你報恩，咁啊，只不過咧大家出家人有一個姻緣啊，照顧你係唔使計㗎，又唔緊要。佢話你姑且記住我，記住我咧咩啊？嗱，如果你有需要嘅時候，你就去四川咧，即係當時蜀地啊，西蜀一個地方。咁啊，嗰度咧就係有一個一座山叫做九龍山。就去到嗰度咧，就係見一路行咧，跟住喺山路上去，見到有兩棵好高嘅松柏樹。其實嗰個就係我居住嘅地方，你就可以喺嗰度附近可以揾到我。一講完之後咧，咁嗰個人離開啦。咁因為事實隔咗幾十年，佢都唔記得咗。但係痛起上嚟嘅時候，突然間諗起呢件事。我有需要，就係冇辦法解決嘅問題，有困難，你嚟揾我，試下。呢個係咪困難啊？呢個係最大嘅困難啦！我生又唔生得，我死又唔死得，點算咧？係咪啊？但係痛起上嚟咧，非常之痛苦嘅。於是咧，佢就真係走去啦。去到嘅時候咧，哇！要上山路，咁都幾辛苦嘅喎。咁但係都冇辦法，咁所以輾轉去到呢個地方。咁啊，當佢行下行下，咦！真係見到有兩棵松樹喎，好高。到啦，所以佢好興奮。疲勞痛苦之中咧，苦惱之中都好開心。咁啊，一去到嘅時候咧，咦，果然咧就係有一間屋，一間小精舍咁，一間細屋。咁啊，裏邊咧即係一行入去，咦，裏邊有一個童子。童子咧就係一個比較年輕嘅一個男仔啦。佢就佢話你嚟啊？佢話係啊，我想揾下佢話我知啦。你想揾我哋揾師傅嘛？係咪啊？佢話哦係啊，佢其實都唔知要揾邊個，亦都唔記得嗰個人嘅名啦。佢話得啦，佢話佢就喺裏邊。咁咧佢就話你可以喺呢度休息啊嘛，聽日我帶你去。咁諗下嚟咗啦，
聽萬一。所以第二朝咧，佢就帶佢去啦。嗰個同事出嚟話：師傅叫我咧帶你去後面嗰度咧，後院嗰度先做咗你嘅治療先。治療乜嘢咧？治療你嘅病患啊！點解你會知咧？咁就當佢咧就係佢帶佢到後邊係咩嘅咧？即係一個泉水嘅地方，氹啲泉水。佢話嗱，你咧先喺度洗咗你嘅傷口，洗咗你嘅患處。咁呢個吳達國師聽咗之後，洗咗個患處好。點知咧，佢一洗嘅時候咧，當時佢講咧，嗰個人面瘡咧，突然間咧有個飲食，就話俾佢知唔好洗。所以喺當時咧，冥冥之中咧就有話俾佢聽，佢話你係吳達，你係國師，你亦都通達三藏，對佛經你通達，對好多嘅世間學問你亦都通達。咁你係一代高僧，當然咧，你應該知道咧中國嘅歷史。因為你知唔知道？有冇讀過漢代嘅漢書裏邊嘅呢個晁錯、袁岳嘅傳記？佢話當年咧喺呢個漢代嘅時候，西漢嘅時候，漢武帝嘅時候，七國之年。咁啊，當時咧有人叛變，咁當時你咧就係、當時呢個袁岳咧就奏請皇上要乜嘢咧？要懲治嚟，懲治嗰起兵嘅人。咁啊，當時咧就斬咗咧晁錯，腰斬晁錯，以謝諸侯，平息咗嗰個動亂。哇！你知唔知當時咧，你吳達國師，你閣下就係袁岳。而我當時被腰斬嘅晁錯咧，就係我啦。其實我覺得我死得好冤枉嘅。咁啊，你只係為咗平亂咧，你就斬咗我啦。皇帝聽到説話，所以我覺得我死咗之後，心生不忿，我一定要報仇。不過你好彩，自此之後，即係話你經過嗰一世之後，我想嚟揾你嘅時候，你十世為高僧。10世為高僧，但係因為你修行，你為高僧，你好修行，我冇辦法，我入侵唔到你，我報唔到仇，但係我好冤屈嘅，我呢個冤就係一路累積咗喺我心裏邊，所以我生生世世都跟住你，直至到呢一世，你都係高僧，我都冇辦法入侵。就係你喺當你咧就係、被尊為國師，封為國師。當你接受皇帝嘅呢個檀木做嘅呢個太師椅嘅時候，你一坐上去，心裏邊一念歡喜。嗰念歡喜咧係有一種世間有一種貪着啊！哎呀，人生至此，即係好似有一個覺得驕傲個，所以人生至此，你有一念嘅貪。一念嘅驕傲，所以我就係嗰刻好快就入咗你嘅身體，因為我冇辦法用其他嘅方法，就嗰一刻，所以我就呢一刻就同你一齊。不過算啦，佢話得到嘉諾尊者，嘉諾家尊者為我哋解冤釋結。我亦都明白到冤家宜解不宜結。好啦，既然得到尊者為我哋解冤釋結，我就只有放低，因為呢個仇怨喺我心裏邊，亦都跟隨咗我咁多，所以我亦都應當唔放下。所以我哋亦都感恩，佢話感恩咧，嘉諾家尊者為我釋懷，所以我亦都咧放下呢個仇恨。咁講完之後咧。吳達國師咧好驚訝，當然佢講呢個故事，佢亦都讀過，但係唔知道自己係其中一個主角。咁所以當時咧，佢知道之後，咁啊同事咧就叫佢：咁你而家要洗腳咯喎！一洗，當佢一洗嘅時候咧，哇，痛入心，痛到入心，咁啊暈咗過去啦。
咁啊，佢講，當佢醒翻之後咧，就發覺就呢個傷口咧，呢個所謂人面瘡咧冇咗啦，咁就回復，慢慢就係即時咧回復，好似正常一樣。因此咧，伍達國師咧深深感到修行嘅重要，深深感到咧嗰個業障，呢個冤業，呢個係一個冤家，就係自己錯殺咗一個人冤家，當時都唔覺嘅，唔知嘅，但係原來咧呢個因果報應係咁恐懼，所以佢亦都覺得發生應該咧要深深懺悔，所以佢後來咧就為咗表示自己嘅悔意，亦都咧憐憫唔單止自己，於是好多眾生都喺冥冥之中唔知道自己點解會咁，於是後來咧就編撰咗依據《圓覺經》，依據佛教嘅經典咧，就係編撰咗呢個慈悲三昧水懺。咁啊，所以成為一個水懺嘅一個來源啦。嗱，呢個故事係講咩嘅咧？呢個係一個故事。咁啊喺歷史上睇，的確係有伍達國師呢個人。咁所以我哋聽咗呢個故事之後，呢個就亦都係水懺嘅來源。咁所以亦都成為後世嘅人依據而拜懺、禮佛求懺悔嘅一個懺本啦。所以從伍達國師呢個故事嚟講，好明顯嘅係乜嘅咧？係冤業啊，冤家追逐佢嘅一種業報。所以佢亦都感覺到咧，就係應當要懺悔，應當，所以冤家宜結不宜解。咁所以如果遇到呢一類咧，你只有乜嘢咧？要解冤釋結。所以家樂尊者或者我哋透過拜懺，諸佛菩薩可以同我哋點解咧？只有一樣嘢，解除佢。所以遇到冤家咧，唔係話我要點樣對付佢，係要解。遇到冤家一定係解。點解？如果話冤鬥冤，冤冤相報咧，呢個唔知乜嘢時候邊個強，咁所以呢個係永無止境，只有咧解除冤結。咁所以透過拜佛啊、禮佛啊、修行，將呢個功德回向給呢個一切嘅冤親債主，令佢咧消除。當然夠唔夠力咧？呢個就睇你嘅功夫啦，睇你嘅虔誠，睇你嘅心力啦。好啦，頭先講第三種咧。病嘅來因係乜嘢咧？呢個講潛在嘅一個來因。嗱，當然佢都要有一個乜嘅，有一個緣先至會產生。好似十世為高僧冇呢個緣，但係一念嘅嗰個驕傲心一起咧，嗰個緣就嚟啦。點解？有一個嗰一刻，佢嘅嗰種修行比較嗰個正面比較薄弱咗啦，就係呢個冤家咧就係有機會插因。有機會咧乘虛而入。好啦，第三咧係咩啊？頭先講業障病，咁話有病睇醫生，但係有時咧有啲人咧，有時的確我哋時時都話，病起上嚟咧，所謂業障病係咩？唔係話咩邊個冤家追住嗱，冤業咧就係某一個冤家追住嚇。咁啊，但係業障病係咩？就係自己多生累劫嘅業障太多啦，都唔知邊啲打邊啲。一堆係咪啊？可能殺心多啦，可能種種嘅呢個業力啊累積，所以你話啊病咗上嚟嘅時候啊，好似冇嘢嘅喎，醫生又話冇嘢，或者醫生又睇唔好，咁拜懺又冇乜效，念經都冇乜效喎。咁啊好啦，我放生啦，人哋話放生好，我又去放生，放生又冇乜效啊！點解人哋念又有效，人哋放生又有效，好似輪到自己就冇乜效果喎？咁呢個係咩？業障病。咁點算啊？哇，乜都冇效，拜懺又冇效，拜佛又冇效，念佛又冇效，哇！即係做晒呢啲都冇效喎。嗱，點解會冇效咧？冇效果咧，好似都唔得嘅。第一，夠唔夠唔知自己嘅業障幾多，係嘛？譬如話你話哦，件衫污糟啦，洗一洗乾淨，清水洗都乾淨。有時咧你漂咗一日都唔乾淨，
因為我哋唔知衫你又睇到，有眼睇到，業障有幾多唔知。咁所以我哋可以點啊？你都係點做？都係點做啊？呢、這個因業力嘅因，我哋已經做咗啦，冇得去改變。你只有從咩咧？從緣去改變。你只有透過都係冇效都，其實唔係冇效，而係咧唔夠力。所以我哋可以點咧？去面對呢啲。所以喺《經》裏邊教我哋，正如好似《淨土經》裏邊咁，我哋能夠學習乜嘅咧？能夠今生多行善修福。點樣行善修福？具體啲講，你孝順父母啦，敬事師長啦。從敬事師長，而家嘅人同師長咧嗰個交往啊比較疏離嘅。咁你講敬事師長之後，我親近三寶啦，係咪啊？憑三寶嘅加持力，憑孝順父母，親近三寶，奉事師長嘅呢個力量，呢個功德力，再加上乜嘢咧？再加上自己要慈心不殺，培養自己嘅慈悲心，唔好殺生，放生，多行放生，仲要咧行十善，五戒十善嘅十善，能夠咁去做咧，其實呢個你嘅業障就會慢慢消啦。點解？善業增長啊嘛，惡業咧此消彼長，惡業就少，嗰個比例啊就拉闊咗。咁呢個緣，呢個係今生嘅緣，業已經做咗㗎啦。冇得變，但係從今生嘅緣咧，你可以改變嘅。點解？因為嗰個因咧，就係冇一個緣咧，佢唔能夠成熟。正如好似個頭先講五達國師，如果佢唔係一念驕傲咧嚇，咁咧其實佢入侵唔到嘅。咁因此咧業障亦都係我哋消除嘅業障，你只係透過禮懺、誠心誠意嚟，仲要咧喺日常之中咧孝順父母啦。或者係敬事師長、親近三寶啦，供養三寶，再加上慈心、慈悲心咁樣，冇殺生仲要咧頭先講嘅就係行十善、五戒十善，不要殺生、不偷盜、不邪淫、不妄言、不飲酒，種種嘅十善善業。咁呢個你有現咗善嘅行為啦，做好啦，咁今生咧就冇咗個惡嘅緣，咁呢個病肯定會少啦。你話唔係喎，我都孝順嘅喎，我都有敬事師長，我時時都嚟供齋啊拜佛嘅喎，夠唔夠咧？點啊？咪供嗰陣時就係好虔誠，行咗出去就唔記得咗啦。嗱，唔夠喎。你話我都孝順嘅喎，你點樣孝順法啊？佢話母親節我同佢食飯，不過叫佢去排隊嘅，咁得唔得啊？唔夠喎，係咪啊？咪一年淨係生日過年。咩母親節、父親節咪一年四季咁滯啊，係咪？咁夠唔夠啊？所以你諗下要夠唔夠？所以呢個係要嘅喎，從心就算唔係同住都好，心裏邊咧有一個記掛嘅，呢個都重要。咁所以有一個恭敬，有一個尊重嘅。呢個我哋行善修福具體嘅，將佢化為一個具體嘅行為。就頭先講嗰幾句咧，就係我哋要孝順父母、敬事師長、親近三寶啊。咁不殺生，行五戒十善業，呢個我哋可以去做㗎啦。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咁下個星期我哋繼續祝大家如意吉祥，安利。好。